呢位嚟自山水嘅背頭過嚟嘅街坊過嚟，呢個三隻咁啊！呢三隻犀利，我哋先一隻一隻咧，同大家介紹下。一睇三隻一齊記錄。呢隻咧就係冰飄花，冰飄蘭花水，個底裝係好乾淨，完完全全達到咗羅冰嘅，無區肯定睇明噶啦。第二隻咧就係一個冰黃肥，兼且仲係老坑種嘅，即係成條上下已經係達到透光緊咯，啲黃色飄得好靚，哇！真係越睇越靚。呢隻犀利啦，呢隻就係呢三隻嘅主角啦，一個完完全達到個正冰種嘅飄花，佢成條上下嘅透光緊，完完全全貫穿晒過去。從毛灰上嚟睇，就已經睇到佢嘅雙眼皮係完完全全一隻係達到咗不二款嘅嗰種正冰種嘅飄花。而家事不宜即刻就開始加工。嗱，我哋而家就先將呢條正冰個煙口放啱先，只差0.5嘅煙口，我哋輕輕咁摸下就得噶啦，一定要精準。呢隻真係可以完全係可以話不二款嘅。嗱，呢啲係高貨嘅品質嚟，聽下啲聲。清清晰晰嘅高貨，大高貨，一條不二款嘅。我哋而家先將個角倒佢出嚟先。誰能代替你地位？想當初太遲。嗱，而家大條冰飄蘭花，而家呢隻又要抗煙噶啦。而家先55，要降到56.8，抗兩個，我哋啱啱講。他珍貴，你是有依歸。嗰條手鐲個條形必須要正。此美夢永。哇！嗱，而家條飄花就已經將個角倒咗出嚟，你睇啲光感，哇！下能即刻將個形狀模出嚟先。而家第三條冰黃肥，呢度上面咧係有少少個細枯位嘅，我哋先將佢避開嘅，避開咗幾多仲可以補一字。佢本身已經造型係比較厚裝啲嘅，佢先推少少先。給我光輝，好多謝。種已經達到係一個老坑嘅種嚟嘅，保住個厚度嚟做咧，氣都唔影響嘅。佢個冰緊已經係完完全全羅冰晒，啲料靚嘅話咧，我哋盡量會保住個厚度嚟做。而家條正冰又開始慢慢將啲沙收翻細嘅啊！陣間又見到呢條上下嘅效果噶啦。係，而家只不過係個大2度沙啫嘛。佢呢啲唔係雙眼皮，成隻反晒過去嘅啲光感。而家過埋張沙子就可以拋光啦。哦，呢條上下拋光拋出嚟不得了，淨係個水嗰度你睇唔到。而家呈現出嚟咧，呢度係畫光嚟嘅，成隻手眼拋晒過去嘅啦，成隻手指咧。好，而家就攞去拋光。而家呢隻冰飄蘭花又開始啦，又開始過細沙啦。而家開始慢慢將啲沙收翻細嘅。過咗呢條沙咧，啲鋼就即刻出嚟嘅啦，條鋼都已經出嚟啦，係嘛？你知唔知呢條沙有幾多年歷史啊？呢條沙真係足足30年歷史嘅，真係跟蹤我30年。飄花就已經開始過最後度沙子，放埋沙子就可以拋光。哇！成條鋼筋睇到嘅，有啲花色飄得好靈動。呢種真係好似仙氣飄飄嗰種飄花嚟嘅啦。我哋依家就即刻攞過去拋光先。而家條冰黃咧已經全部都過晒沙噶啦，佢已經達到9嘅厚度，係比較厚裝都已經起晒光，就知道啲種水去到邊度，扎能即刻拋光。而家條正冰又已經起過出嚟啦，我哋欣賞一下先。從毛灰到成品嘅狀態，一條上下起晒出嚟嘅啦，已經係起晒鋼位嘅，唔係起成光會咁簡單嘅啦。兼且仲有一部好明顯嘅蘭花水嘅，佢啲面都完完全全化得好開嘅。我哋依家就攞出嚟睇個自然光，睇佢成品效果係點嘅。我哋依家嚟睇個自然光效果係點嘅啦。好似呢種手鐲咧，上手咧都唔使你講嘢嘅，你直頭睇你講嘢嘅。一行出嚟咧，嗰種珠光寶氣嗰種感覺，全部都全出晒嚟嘅。而家完完全全一個達到正冰嘅種水，起晒光，飄住一幕好有特色嘅蘭花水喺度。條上啊，你有啲面前前打得好開嘅。這個你有發言權。完完全全達到正冰，很完美的那種，是沒有完全找不到下次的。對，這樣你說就買着了。就買咗。多謝。謝謝。嗱，依家呢位街坊後面仲有2條靚嘢，全部都起晒貨啦。先嚟睇下呢條羅冰種嘅飄花，仲有起光，飄花靈動，意境咁滿滿。取露嘅位置咧，完全透晒手嘅。自然光下咧，冰膠透人，綠花更加搶眼，真係越睇越舒服嘅。嗱，再嚟睇下呢條冰黃肥。寬版嘅條形非常貴氣，黃肥鮮艷顯眼，天空藍嘅底妝睇起身非常舒服，起晒雙眼皮嘅，完全透晒手嘅。自然光下咧更加顯種水，滿圈起光嘅，真係好似一汪水咁樣嘅。呢位街坊嘅眼光真係好靚好。如果你哋都中意呢種正冰飄花嘅翡翠上嘅話咧，幫我點個小心心，評論區打上我依一隻，我幫大家安排。